叔手指。陣間送完大佬翻屋企，我哋去飲嘢啊！我知道係你出賣大佬，我冇啊！你唔好再扮嘢啦！你解釋啊！你知唔知你咁樣做，大佬唔攞你命都攞你一隻手指啊！你唔會出賣我噶嘛？冇義氣！打嘅人啊嘛！大佬，我知道啊，係你哋兩個是但一個出賣我啊！自動自覺啊！唔好要我出手啊！大佬係我出賣你啊！快啲！大佬係我出賣你噶！玩啲氣啊！無敵啊！我天生就6隻手指，切咗一隻我都仲有5隻，但係你唔同啊！你切咗一隻，你咁中意彈琴，你仲點樣彈啊？我切冇啊切！冇啊切！佢笑喎，係咪真係 OK 啊？奇斯洛夫斯基有冇聽過？嗱，講明先啊，我哋唔改名㗎。我都冇叫你哋改名，我仲覺得呢個名幾得添。見完佢哋之後，我更加深信呢個3人搞笑組合一定會成功。為咗累積演出經驗，我鼓勵佢哋參加多啲唔同嘅話劇比賽。知唔知我哋有咩優勢？就係夠業餘，專業嘅係絕對唔會參加嘅。哇！你係咪諗緊我諗嘅嘢？今次係我哋發位嘅時候。演戲呢條路確實唔容易行嘅，但係難行都一樣要照行。記住，成功嘅人係唔會輸嘅。我哋下一屆再參加。好啊，下一屆。好，下一屆。第一次唔得唔緊要，第2年繼續試咯。知唔知我哋今次有咩優勢？就係我哋比今年第一次參加嘅人多一次經驗。你係咪諗緊我諗嘅嘢？今次係我哋發位嘅時候。考車都唔係話一次就 pass， 頭2次唔得啫，第3次冇可能唔 pass 嘅。記住，只要唔放棄就一定會成功。我哋下一屆再參加。好啊，好啊，下一屆。好，下一屆。話就話天無絕人之路啫，但係其實佢哋演藝呢條路都真係幾坎坷。講兩句啊！記住，我哋唔好睇小自己。下一屆我哋揾專業嘅比賽參加。要放棄有幾難？如果個個都放棄嘅話，呢個世界玩完。我講完。係啊，次叔。冇事啊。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誒，嚟跟住我手套行啊，呢度。係，俾力，小心啲啊！喂，阿基啊，係啊。我冇醉啊，俾翻啲實 K 我啦。買緊俾你啦。我冇啲實 K。買緊啦。啤酒啦。喂，到啊！起身，抱住，係啦。喂，等先，等你。Hello。做咩咁濃醉啊？我冇醉。水嚟3號隊醉佢啦。我心理啦，唔飲得唔好學人飲啊嘛。你咁樣唔要你㗎？冇老婆啊！冇要我啊！佢哋已經唔要我啦，你唔好唔要我。老婆，你咁重嘅？喂，翻屋企飲啦，翻屋企飲。嚟呢邊。好多啊，跟住。叻仔，我係試下呢。後尾翻到屋企。好嘢，叻仔。再飲咁多啊，下次啊。我啊，你唔好掂我啊。得唔得㗎？
實 Felix 都幾慘啊。又對佢好啲啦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。呢7年嚟，我自問，我冇因為佢哋紅唔起而放棄佢哋。喂，你有冇諗過咧？你作為團長可以代表我哋一個人見 Felix 老婆，佢有另外搞掂啦。我就係知道阿 K 我唔係叫埋你哋一齊做乜嘢啊？你搞掂啦。仲未到咩？係咪？喂，有冇興趣陪我一齊走啊？冇興趣喎，你試下。我都係咁諗啊。洗手間喺邊啊？即客人專有。喂，真係急啊！熱咖啡啊，唔該。Hello， Hello。上次咧唔好意思啊，麻煩到你哋個傻佬咯，成日都唔識飲學人油。都辛苦佢嘅。呢幾年應該都好多應酬，應該都飲唔少。阿 K 啊，其實今次約你出嚟咧，我哋係有個請求嘅。嚟緊諗住喺個生日 party 度做一個 show。原因係佢每年生日我哋都好少出席，咁所以想喺解散之前當係禮物送俾佢咯。啊，我知佢有邀請你哋。我哋有諗過去㗎，不過你知啦，咁多同行啊，喺入面我哋最冇嘢做嘅，咁見到面傾偈有啲尷尬咯。其實 Felix 一直以嚟都好盡力幫你哋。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哋知佢有盡力㗎。冇怪佢。係啊，冇怪嘅，冇。不過認真嘅，佢係少數同我哋行到呢一步都仲咁支持我哋嘅人，所以如果可以為佢做一個劇嘅話，當係報答，我相信佢應該會好開心。多謝你哋咁有心。唔使客氣，封一封利是得。唔使理佢啊，佢懶搞笑啊。不過唔好笑啊，sorry。其實咧，我都有睇過你啲片㗎，雖然唔係每一條都識笑，不過都睇得出你哋好用心去做。如果唔係 ，Felix 都唔會選擇簽你哋。我公司有個女同事咧，好中意睇你啲片㗎。有時 lunch 嘅時候見佢睇，佢仲笑得開心過我。K 啊，我有啲急，想去個洗手間，你哋繼續。不如我哋傾下當日嘅演出安排咯。好啊。咁我哋就知道 Felix 好中意北野武啦，咁所以我就寫咗一個關於日本山口組嘅劇。翻嚟啦。未食嘢咧，多謝。快隨食啊！我第一次整啊，你試下好唔好食？即刻試。點啊？好唔好食？好食。以後都唔使出街食啦。咁我以後餐餐都整肉醬菜俾你食。你話㗎？梳妝台搞掂，仲有咩整？嗰個係咪公仔啊？唔係啊。唔係？我明明聽到佢把聲嘅。哦，我而家睇緊佢哋啲片啫嘛。你終於肯睇佢哋啲劇啦？唔係喎，佢哋都冇呢句台詞嘅。唉，家姐，我唔同你講啦，而家做緊嘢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差啲俾佢發現啊！趁熱食啦！嗱，我覺得好幸福啊！乜都唔使做就可以食到熱辣辣餃子。我用咗幾隻唔同嘅餡包嘅，你快啲趁熱食啊！係喎，使乜留啲俾你家姐啊？我留起咗噶啦，應該拎俾佢。你要唔要試下呢隻餡啊？好。芫茜餃。我覺得素素包嘅餃子咧，好食過出邊俾錢買嗰啲。掂晒啦，阿嫂，邊度你咁言語熟質喎？喂啊，你叫翻我做素素啦。喂，試下我老母炒嘅辣椒。好啊，好啊。哇，個餃子啊，嗱，自己啦。喂，
分埋俾我啊！好啊，嚟，喂，我家姐打嚟，點算？做乜唔聽家姐電話？佢唔知我喺度。大家靜一靜，聽啊。哇，好啦，喂，家姐，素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屋企啊，咁耐先聽電話嘅。我啱啱去咗沖涼。做緊咩啊？冇啊，冇做啲咩啊？唔講得嘅咩？唔係啊，我而家冇做啲咩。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喂，哇，嚇死我啦！喂，點算啊？冇事啦，食嘢先啦。哦，點啊你又？我老母啲辣椒油果然夠辣。喂，素素，攞啲羊肉餃嚟。哦，你真係使人旅遊唔使本嘅喎。嫂嚟噶嘛，咁咪一家人咯。一家人咯。點解你叫佢同我咁叫咯？你唔中意啊？倒數啊，倒數。你好煩啊！喂，鹽低嗰個好食喎。係咩？等下。我夾俾你啊！應該唔夠食咧。老實實。邊個追邊個？幾時開始嘅？我都話佢哋唔會咁簡單放過我哋㗎啦。邊個追邊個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佢唔知啊，咁我知咯。哇！我知啦。你睇公仔個樣啊！即係咁答做咩啫？依家已經咩啊？咁生我即係搞啲美熟啊！你係咪成日都包嘢俾人食㗎？唔係啊，我淨係包俾家姐食㗎。哇！咁我見到好榮幸，養緊一家人。喂，開門啊！哇，就緊嘢啊！喂，留翻幾隻餃子俾我啊！嚇。家姐嗱，咁錯浪啊？食餃子啊，好開心喎！係啊，食唔食啊？唔食，又話喺屋企嘅，啱啱沖完涼，做緊嘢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有心呃你噶。你同公仔拍拖啊？點解要瞞住我啊？點解佢兩個知得我唔知得㗎？其實我同阿鬼都啱啱先知嘅啫。我想同你講㗎啦，不過一直都揾唔到一個啱嘅 timing。哇！啲餃子爛啊，快啲食啊！喂，靜下先啊，仔難啊嘛。慢慢食啊，你哋打攪晒。家姐，而家追出去都好似冇用啦。Sorry 啊，鐘叔，我今日有嘢搞遲咗。爽手啊！係。哇，好少見你遲到噶喎嚇，做咩啊？肯定係去拍拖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鐘叔，琴晚素素同佢家姐鬧交啊，我都未見過阿凡發咁大脾氣嘅。女人你都好順嘅，啱啱識咧就千依百順，耐咗咧就野蠻到盡，習慣下啦。鐘叔，你好似身經百戰、身受其害咁啊！阿叔做咗幾多日人，你又做咗幾多日人咧？唉，醒定啲啊你！唉，但係佢哋兩個今次鬧呢場交咧，多少都因為我噶。哇！你個死仔，有女人為你爭風呷醋咁威啊！為咩啊？因為佢家姐係紅白藍 fans，咁我而家同佢細妹拍拖嘛，咁素素唔知點樣開口，唔知點樣同佢家姐交代。唉，放心啦，我睇佢兩個感情幾好嘅，兩姊妹應該好快冇事嘅。望係咁望啊，我都唔想佢哋兩個因為咁樣而鬧交翻面。公仔啊，嗯，你想唔想幫我打理呢間鋪頭啊？呢度？
咪搞阿煩啦。平時屋企燙衫晾衫，咪又係我一手包辦。手指，一陣送完大佬翻屋企，我哋飲嘢啊！我知道係你出賣大佬，我去個廁所先。好冇啊？哦，你唔好再扮嘢啊！你解釋啊！你知唔知你咁樣做，大佬唔攞你命都攞你一隻手指啊！你唔會出賣我噶嘛？冇義氣，打雞啊都啊！大佬，我知道啊，係你哋兩個是但一個出賣我啊！自動自覺啊，唔好要我出手啊！你係玩義氣啊嘛！兩個人，每人都要留低一隻手指啊！大佬，其實切手指真係好痛噶，手指就好似兄弟咁樣，一隻都不能少啊！大佬，我哋唔好切手指，切蛋糕啊！5、6、7、8 Happy birthday to yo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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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ank you Thank you 其實咁多年嚟咧，你為我哋付出嘅所有嘢，我哋知㗎。你作為紅白藍第四人，希望我哋冇令到你丟臉啦。切手指啊，唔係切蛋糕。呢把用住先啊！攞起手指嚟。100件點分啊？好似攞咗佢隻數。鉗得雞啦，呢個雞鉗得。喂， 5、9。呢個咧係我之前講嗰個同事 Anna，佢好中意你哋噶。哦 Hello， 我成日上網睇地啲片啊，可唔可以同你哋影張相啊？喂，冇問題。好啊。喂，唔該。好，準備1、2、3。好，影個張。我想講兩句。今日咧就好多謝我太太啦，同埋大家俾一個咁大嘅 surprise 我，更加要多謝我好兄弟紅白藍，俾掌聲佢好嘛 ？Thank you。就算將來大家行嘅路未必一樣，但係如果你哋有需要到我嘅話咧，我一定會繼續撐到底嘅。嗯，大家飲杯。好。飲杯。乾啊！好，喂，好。哇！冇飲咁多啊！都話咗我有6隻手指咯，所以我先決定出賣佢。我預咗佢去切㗎，都話我切落，你煩啲啊！你有冇做啊？既然係咁啊，你切3隻手指啊！大佬，以後我哋就11隻手指1條心啊！係18隻。你咪得2隻手指啊！劇團解散之後，我就變翻個凡人，一樣要翻工供樓。咦？咁就要留意翻你嘅信貸評級咯，因為有機會影響你按揭、貸款同埋信用卡申請啊嘛。嗱，市面上有啲信用卡咧，可以俾你喺 App 度無限次免費睇智能信貸評估報告，留意翻相關條款就得噶啦。